己。好，早晨太太，早晨先生，你好嗎？我想介紹自己，我叫Susi Susanti，我今年30歲，我結咗婚，我未有小朋友，我孫未夠，我試過做嘢喺香港7年，3個老闆。你喺香港7年有3個老闆啊？係。第一個老闆喺邊度做嘢啊？係黃帝線。做咗幾耐？係黃帝線做2年。2年，照顧咩㗎？照顧小朋友5歲。男仔定女仔啊？女仔。女仔，咁有先生太太同一個小朋友，係咪？唔係。嚇！有公公、婆婆、太太、小姐同小朋友。哇！咁多人嘅。係。咁你主要係照顧佢返學放學？係。唔煮飯買餸係咪你做？係。公公婆婆健唔健康㗎？好健康。好健康嘅。係。咁你做咗2年 finish 係咪？係。跟住之後咧，你去咗邊度做嘢？係長沙灣。長沙灣。係。長沙灣做咗幾耐啊？差唔多5年。差唔多5年。係。照顧咩㗎？照顧婆婆，88歲。88歲。係。一個婆婆？係一個婆婆。有冇公公㗎？冇啊。淨係得你同婆婆2個人。係。88歲做咗5年，咁點解冇 finish 嘅呢個？因為我婆婆過咗身。婆婆過咗身。係。跟住你就再喺香港再揾僱主係咪？係。咁跟住就去咗邊度做嘢？第3係黃帝線。都係黃大仙。係。照顧咩㗎？照顧婆婆同公公。婆婆公公。係。婆婆公公幾多歲啊？婆婆88歲同公公89歲。公公89歲。係。咁呢個僱主你做咗幾耐啊？6個月。6個月。係。咁點解淨係做咗6個月嘅？因為公公過咗身，跟住婆婆入咗人院。咁所以就唔使要工人啦。係。咁你翻咗嚟印尼幾耐啊？9個月。9個月。你而家想翻嚟香港係咪？係。你結咗婚但係未有小朋友喎係咪？係。OK，咁你如果翻嚟香港，你想照顧乜嘢啊？我想照顧老人家。都係中意照顧老人家嘅。好。咁如果公公婆婆要你照顧，要你幫佢沖涼，要你幫佢推輪椅，得唔得啊？得，冇問題。你以前都係有照顧呢啲㗎係咪？有啊，係。咁另外你識唔識煮餸？我識煮餸。識買餸嘅。我識買餸。以前係咪自己做嘅？係啊，自己做。咁你識煮咩餸？我識蒸魚、蒸蛋、炒菜、炒麵、煲湯、滾湯、蒸豬肉等清白節計。好。咁你可以自己搞掂㗎啦，係咪？可以。如果放假有陣時可能放唔到星期日俾你，得唔得啊？得，冇問題。如果唔放假嗰日補翻錢俾你，得唔得啊？好，冇問題。冇問題嘅。驚唔驚狗啊？我唔驚狗。你有冇食豬肉啊？我唔食豬肉，但係我可以切豬肉。好啊，唔該晒。好，唔該晒，拜拜。